咁當佢進入去投胎呢個所謂嘅情況又係點樣嘅啦？佢會見到有男女嘅性行為。咁如果當佢見到呢啲境況嘅時候，如果佢貪着喺度嘅話咧，咁佢即時咧就入胎啦。咁呢個係比較前期，即係比較快脆嘅情況嚇。但係如果佢冇見到嘅話咧，咁佢會見到咩咧？如果冇見到入胎嘅機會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見到六道嘅境況啦。六道嘅境況，第一個就係天道，第二個咧就係呢個修羅道，第三個咧就係人道，第四個咧就係畜生道，第五個咧就係呢個餓鬼道，同埋第六個咧就係呢個地獄道。如果佢見到呢啲境況嘅時候咧，佢唔能夠得到解脫，或者係家人喺呢49日裏邊咧冇為佢做任何嘅幫助，譬如話念佛啊、做佛事啊、做功德啊、回向俾佢啊，或者係指引佢係點樣行嘅時候咧，咁呢個亡靈咧就只有係隨住佢自己嘅生前所做嘅一切業力咧係去行啦。就如同我講，佢依住佢生前依住佢自己嘅根本煩惱貪嗔痴慢疑見呢啲咁樣嘅情況去製作佢嘅一生，所以佢當佢好似電影咁樣投放出嚟嘅時候咧，所見到嘅都係惡嘅境界比較多啦。咁而家我哋又講一講啦，喺投生嘅中陰，即係話佢進入後期中陰身嘅時候咧，佢會有幾種嘅相狀啦，係會出現。咁喺經裏邊咧就講有7種嘅相狀咧，佢會見到嘅。佢話第一咧就係睇到親人喊啦，得唔到任何嘅回應嚇，佢同佢哋講嘢，佢哋冇回應俾佢，然後睇到佢哋咧點樣去處理佢嘅遺體啊，點樣分佢嘅財產啊，點樣去搬弄佢以前在生嘅時候嘅物品嚇，佢好唔中意。咁第二個情景咧就話佢嘅身體咧好似羽毛咁樣，隨住呢個業力咧去飄飄蕩蕩，佢唔可能有固定一個地方停住喺度嘅。咁呢個亡靈咧就係好似一隻馬咁樣啦，係周圍咁狂奔嚇，冇一個固定嘅地方，咁就去再次去同佢屋企人講：我喺呢度啊，我喺呢度啊，你哋幫我啦！但係佢哋唔會聽到嚇，咁佢就係會時時咁樣嚟嚟去去，嚟嚟去去。咁我哋都有一個經驗啦，曾經遇到一個亡者咧，佢喺佢臨終之後，佢嘅神識好快嚇，好快係冇經過3日半4日，佢就已經離開咗佢個軀殼啦，好快。咁佢去咗邊度咧？佢即時就去咗佢美國嗰邊個仔嗰度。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嘅一個例子，係喺我哋助念裏邊咧，係只係遇到過一次。咁佢個神識去咗佢個仔嗰度嘅時候咧，因為美國同我哋呢度嘅時差係相隔咧係10幾個小時。咁佢晏晝2點幾鐘走，夜晚黑佢個仔就夢到有人嚟同佢傾偈嚇，但係佢感覺到嚟同佢傾偈呢個人呢係好親近嘅，係親人嚟嘅，但係唔知係邊個，面貌睇唔到，睇唔到佢嘅樣，佢好似戴咗個頭盔咁。後來佢個仔形容翻俾我哋聽，
咁當佢喺個夢境裏邊咧，呢個人咧就俾咗兩個景佢睇到。佢一個咧就係一個泥路，一個泥路咧，咁呢個人咧就笑佢啦。佢話：啊，你行泥路仲着皮鞋。咁第二個景咧就係一個海，一條橋。咁佢唔知係乜嘢。咁傾下偈嘅時候，突然間佢喺夢中聽到電話響聲，於是乎佢就醒咗。原來係佢媽媽打電話嚟。嗰陣時我哋已經做完助念，下晝大約係4點鐘左右，佢2點幾鐘走。咁佢媽媽俾電話佢話俾佢：你爸爸走咗咯，你幾時會翻嚟做奔喪？咁佢呢個仔咧亦都好孝順，即時咧就訂機票翻嚟。咁過咗我哋就會邀請我哋去為佢爸爸做呢個助念。咁助念咗完咗之後啦，咁第2日就出山啦，所謂出殯。咁當呢個靈車去到南溪火葬場嘅時候咧，突然間佢個仔就睇到，當架靈車一轉入去嗰個南溪火葬場嗰條路嘅時候，嗰條係一條泥路嚟。當時仲係一條泥路。佢一望到呢條泥路呢個景嘅時候咧，呢個環境咧，佢覺得好熟悉。邊度見過咧？我冇嚟過嘅呢個地方，但係佢總係覺得好熟悉。咁當個車一路行入去嘅時候，佢就慢慢喺度諗。喺我爸爸走嗰晚，我媽媽打電話俾我之前，我夢裏邊見過。咁當火葬完咗之後，第2日佢哋再去呢個氹仔嘅孝師嗰邊啦，去為佢爸爸選擇一個骨灰龕嘅時候，當佢揀好咗之後，好自然身體就擰轉面向翻嚟澳門呢邊啦。佢就睇到海同埋嗰條橋，同佢所夢境裏邊所見到嘅係一模一樣。嗰陣時佢先至醒起，原來佢喺個夢境裏邊，當時嗰個同佢傾偈嘅人係佢爸爸。咁所以當呢個亡者嚟講咧，佢離開咗佢嘅軀殼咧，的確係有呢個能力，佢能夠邊度都去得到嘅，冇嘢可以障礙到佢嘅嚇。但係佢唔能夠停留喺一個地方好耐。咁所以喺呢段期間，我哋會勸，如果亡者仲未能夠往生到佛嘅世界嘅話，仲未解脫嘅話，我哋會勸家屬啦喺屋企裏邊咧係設立一個蓮位。點解要設立一個蓮位呢？因為當呢個中陰身嘅眾生咧，佢係需要有一啲嘢咧去附住。如果我哋為佢設立一個蓮位嘅時候，佢就會知道呢個地方佢可以停留。咁佢就唔會咧飄飄蕩蕩，咁佢就會可以喺呢一度咧係作為佢暫時依賴嘅一個地方。同埋我哋可以每一日咧都為佢念佛，同埋勸佢咧發願，你一定要去極樂世界。所以我哋人在生嘅時候咧，我哋必須要認知到咧，我哋要有一個目的。要有一個方向，同埋要有個願力，呢個係好重要。點解呢？如果我哋在生嘅時候，我哋冇一個目的地，譬如話我將來我嘅方向喺邊度呢？我會去邊度呢？我喺呢個人世間完盡咗之後，所謂死亡，我將會係點呢？係唔係俾自己去到一個所謂中陰身呢個境界裏面呢？
而經歷呢個所謂險境。頭先先係講咗兩種嘅。所以我哋喺在生嘅時候，我哋自己已經決定咗我嘅目的地，未來嘅目的地喺邊度？當然極樂世界。我亦都發咗願，未來我就依住我呢個願啦，我每一日啦都稱念啦阿彌陀佛嘅名號。如是者，你有咗方向，有咗目的，有咗呢個願力嘅時候咧，咁我哋喺人生咧，無論長與好，短也好，我哋都唔會有後顧之憂啦，因為已經準備好啦，已經安排好咗啦，所以無後顧之憂，我哋嘅人生咧就冇呢個所謂日後咧呢個憂慮。所以去到呢個中陰身嘅時候，佢除咗冇一個固定嘅地方俾佢安住，佢係飄飄蕩蕩，家人回應唔到佢，接觸唔到佢，同佢溝通唔到，唔知道佢想點。咁第三嘅就話，佢會遇到咧佢自己嘅業力所產生嘅呢個所謂猛烈嘅熱風，佢經常俾風咁樣吹，同埋黑暗。因為中陰身嘅人咧，佢冇咗呢個所謂陽間嘅呢個身體嘅時候咧，佢感覺唔到日光嘅，佢只係感覺到黑暗嘅啫，喺黑暗之中。同埋咧好多，因為佢好敏感啊，佢高出人做人嘅時候嘅9倍啊，所以無論佢睇嘅聽嘅都係好敏感。佢少少嘅音聲，我哋聽起上嚟好普通、好平常，但係喺中陰身嘅人嚟講咧，佢聽到嘅音聲咧係如千雷嘅敲聲一樣，係真係好刺激㗎。咁呢個就係第三種喺中陰身所遇到嘅情況。咁第四種咧就係話，如果佢業力係重嘅人嚟講咧，佢仲會見到有啲所謂惡鬼啊，去追逐佢啊，或者啲食人嘅羅剎咧，係會追佢啊，佢亦都會感覺到狂風暴雨，乃至到山崩地裂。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境況㗎啦？其實都係從我哋嘅所謂根本煩惱而嚟嘅。我哋成日希望有一個四大嘅身體，因此所以遇到嘅地大嘅時候，嗰種咁嘅元素嘅時候咧，佢就感覺到咧係山崩地裂，係遇到水大嘅時候咧就狂風暴雨，遇到呢個火大嘅時候咧就烈焰燒空，遇到呢個風大嘅時候咧就狂風，猛烈嘅狂風一樣。咁佢喺呢個境界裏邊咧，亦都會見到咧所謂懸崖峭壁。呢個懸崖峭壁係咩嚟嘅咧？原來就係我哋嘅貪嗔痴呢三毒咧，係由我哋嘅心識裏邊咧，呢個意識裏邊咧係顯現出嚟。咁全部呢啲境界咧，先頭我都講過啦，其實係好似放電影一樣。嗱，呢度我哋要記緊。雖然佢係會處喺呢種境界，但係你而家知道嘅時候，我哋叫中陰嘅險境。